有客到，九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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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九樣九樣九樣。遠道而嚟辛苦晒，請到更衣室休息。話時話英超應該冇人識我㗎啦。放心啦，英超係識我哋兩個嘅啫。況且我哋兩個上季踢得咁好，冇人會串我哋嘅。三位好面前咯喎！扇你老母啊家下！英超咁多球員，你識得晒咩？係我哋曼聯咁莫死㗎，莫非你就係？好話啦，我哋就係曼聯三粗，石獅高安保姆古亞。九樣九樣九陰樣。勁陰勁陰勁。但係呢條有歐戰資格先俾入勾你個㗎喎。爛臭屎忽鬼啊！再講勾住我吊高你嚟切實煲湯，係嘛？我日日錫你啲料就益。食樓食樓食樓，兩位好面前喎。好有氣勢喎！哇！阿仙奴減乜有咁大陣仗啊？上季亞軍阿仙奴九樣九樣，今次叫你哋過嚟係要你睇下啲球例嘅。我哋今次由倫敦過嚟，主要都係睇下啲醒球球例有冇依照我哋嘅心水去改嘅啫。放心啦，照足你意思去做㗎啦。哇！家下個個都興玩4424喎。曼聯而家買我哋已經冇晒錢㗎咯喎，啲球證個個揸隻地做，我哋都幾揦脷啊！嗱你之餘仲有呢樣嘢啊！點啊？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新球例：一、有頭髮者不得奪冠；二、前列球隊分界為4、6、7之名，各入歐戰；三、龍門受到干擾都照計入波；四、買賣球員被視為金錢足球；五、踢防守反擊取勝者一律被視為勝之不武。哇！邊個諗出嚟㗎？咁撈教嘅啲球例哎呀，嗰度有兩個冇碌眼金金望住我啊！喺邊度啊？嗰邊啊！嗰度有個曼聯球員望我啊！邊度喎？喂，好似係利物浦最貴嗰兩條摩碌喎。係咩？試下佢。喂，佢同我單色啊！入唔到波嗰個唔使理佢，隔離嗰個有啲熟口面啊！我過去睇下。佢唔係望你，佢笑你冇入球冇助攻啫。係咩？識唔識我啊？爸爸識啊，打籃球啊。死你狗啊！陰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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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英超球隊，本人安東尼泰來謹代表足總祝賀大家旗開得勝。英超嚟到第12輪，各隊打到難分難解。喂，上面嗰個頭成碌嘢嗰個邊個嚟㗎？呢個你都唔識，呢個咪就係漆黑哨子安東尼泰來咯。10幾年嚟，佢公正嚴明嘅執法受到各大英超球迷嘅愛戴同埋問候。今次英超大會嘅費用都係佢收㗎。咁再隔離嗰個咧？哥迪奧拿咯。光頭嘅喎，你當佢真係哥迪奧拿？陰勁陰勁陰勁，失禮。招呼唔到，請各位球隊多多俾錢。